對一般嘅用家嚟講，特別係香港嘅用家係比較熟悉豐田嘅 hybrid 噶嘛，即係唔係 plug in 啦，佢哋對用家嘅好處呢兩套系統分別係啲咩咧？你覺得？由英雄艇一路上到落去小巴站，我係夠膽揾隻手指篤落隻比力碟嗰度都唔會辣手。你仲叫我點落去？我真係。仲有一樣嘢好新奇，尾玻璃有 airbag。哦，咁犀利！係啊，如果你要我俾分，我俾得幾高分嘅呢架車。好啦，今日就試呢架廣汽嘅 E9，咁就係香港算係應該係第一部嘅呢一類型大型 MPV，叫做 Extender， 其實係一種 hybrid 嚟嘅。但係一般我哋之前見慣嗰啲個電池通常都好細嘅，但係呢個電池咧有20幾 kW， 即係有一啲細嘅電動車一半咁大嘅電池嘅，所以佢嘅電池嘅純電行走模式都係會長好多。官方嘅里程咧 NEDC 咧係1000幾公里嘅。今日我哋做一個短嘅測試，就喺新界北區行一個圈，睇下實際上個耗油量、耗電量係咩情況。好啦，而家就 reset 咗個 mileage， 哇！呢個車行咗106公里，好新好新。咁而家顯示咧電量係可以行104公里嘅，油咧就可以再行多415公里。咁我哋而家開車啦，行大運啦。好啦，而家匯報下個情況啦，因為由馬鞍山經元朗嗰個方向再行屯公，再嚟到荃灣行咗61公里，油耗0.8 L 100公里。咁當然啦，佢主要都係行電嘅。咁電耗係18.8 kWh， 譬如100公里嘅。頭先出發之前咧，我冇記錯係87% 嘅電力嘅，而家就33%。另外一個數字就係入油啊，幾時要入油啦？頭先我哋出發嘅時候應該要410幾嘅，而家係403公里先至要入油。點解而家要講一次咧？因為我哋已經喺大帽山山腳啦，一上山就係另外一回事嚟㗎。而家上到大帽山扶輪公園嗰度啦，咁我哋停車又睇下，要揭曉啦。總共67公里，1.5 L 100公里，耗電量係21個 kWh 100公里。咁啊，電池嘅容量咧就剩翻21%。咁啊，同頭先相比，一上山係多咗1倍啊個油耗。我哋終於試到呢部車啦喎！即係國內近排好流行嘅一種車，增程車，其實係 hybrid 嚟嘅。不過佢係一個比較複雜少少嘅 hybrid。廣州汽車其實係中國其中一個最大嘅汽車集團嚟㗎嘛。咁廣汽裏邊有好多個牌子嘅。呢架車大陸咧個牌子係傳祺，咁就嚟到香港或者係出口市場咧就唔叫傳祺啦，就咁啊叫 GAC， 即係廣汽啦。E9咁樣咯，而廣汽呢個牌子再加埋ION啊嗰啲，其實香港都有代理商啦已經，否則我哋都試唔到啦。而今次呢一架咧就係 APMG Limited 提供俾我哋嘅。國內個宣傳好勁啊，咩過千公里啊，諸如此類啊 ，plug-in hybrid 啊，解決晒呢個里程焦慮啊，好似講到唔使揸電車咁啊而家。呢一架嗰個 hybrid 係我哋應該第一次接觸啦，佢嗰個系統。我哋成日都話：喂，你個 hybrid 究竟係串聯啦，定係並聯啦？咁呢架咧係又有串聯又有並聯。所以唔怪得，其實如果佢係傳統嘅串聯，我就唔應該喺個 mon 有得揀純電優先，或者智能混能。因為你如果係串聯，好似 ePower 嗰種，咁啊永遠都係電㗎啦。係啊係。不如等我揸，你慢慢講啦，好嘛？好啦。譬如我哋講嗰啲hybrid 車啦，佢嗰個動力來源係以油為主啦，咁個電好細嘅啫嘛，即係可能1-2度電。1-2度係啊。根本上所有嘅動力其實都來自部 engine 嘅，engine 變咗電之後俾個 motor，好似 IMD 咁樣Honda嗰個初頭行車咧就係用純串聯啦，去到最尾咧個 engine 就會俾個轆，但係當個 engine 俾個轆嘅時候咧，佢電嗰邊就甩開，因為係冇意思啊！如果你兩邊都楞嘅話，其實個 engine 個力就係得咁多啫。係啊，係啊。咁但係國產嘅 plug-in hybrid 呢個情況就唔同咗啊！隻牌子咧，其實咧都有得成20幾度電。喺咁嘅情況之下咧，我就可以同時用力咯。
咁所以譬如以呢架為例咧，都係有兩個摩打，一個係要嚟發電，另外一個咧就係要嚟驅動咁樣。但係其實嗰個 engine 係直駁嗰個發電摩打之餘咧，佢都駁個轆嘅，而且駁個轆咧，佢仲有個波箱添啊，2級嘅喎。係啊，有個波箱添。係啊。咁於是乎咧，佢可以做到就係我可以純電啦，可以個 engine 去用力俾個轆，再加埋個摩打一齊行。咁點解有個波箱咧？有個波箱嘅用意就係希望個 engine 可以早啲介入去幫個轆。即係如果好似 IMD 咁樣係直駁嘅話咧，咁你得1級嘅啫嘛。係。咁你咪變咗你個 engine 喺好低轉嘅時候駁住咧，我幫唔到手之餘咧，仲累到佢發嗰邊發唔到電添啊，拖住佢添啊。係啦。咁所以多咗個波箱咧，就可以令到有需要嘅話咧，個 engine 介入早咗。咁你就可能會話，喂，咁我個 engine 成日都介入，咁似 hybrid 啫，咁我電嚟做乜嘢？嗱，呢個咧就好有趣。hybrid 咧發展到 plug-in hybrid， 曾經有一段時間咧，大家去懷疑呢樣嘢嗰個存在價值喺邊度。你早期你見到其實喺北美都賣咗一段時間嘅 plug-in hybrid 啦，豐田嘅 Prius 都有 plug-in hybrid 版本啊。佢哋嘅 plug-in hybrid 咧個電大約就係8度啊咁上下。咁你8度都有所計啦，即係行幾十公里。但係經過咗咁多年發展咧，電動車嘅發展咧就帶動咗咩咧？電池嗰個性能提高咗啦，電池嘅成本下降咗啦，同埋咧到處嘅充電設施咧，亦都係方便咗啊！唔需要一定好似北美洲嗰啲人，預咗你翻屋企叉，個屋企有得叉你先至走去買個 plug-in hybrid 咧，咁啊弊啦！咁而家佢都有20幾度電。如果翻工放工嘅話，頂到幾日嘅喎。我又真係得閒先去商場叉一叉，又可以頂到幾日喎。咁變咗，如果我個行程規劃係適當嘅，我真係嗰缸油成個月都唔使喐嘅。係啊，所以你見到佢嘅叉電唔會好似以前嘅 plug-in hybrid 咁，淨係得 AC 嘅。呢個係有埋 DC 嘅叉電。預咗你講得老土啲啊，同人一齊爭電位。嗱，有一個證明個 engine 係 engage 落去成個 powertrain 裏邊嘅，就係你篤深啲油嘅時候。個 engine 係越轉越快嘅，係你係亦都感覺到有啲力嘅，當然佢唔會好大力。嗱，譬如呢個直少少路啊，你係聽到個 engine 聲嘅 engine speed 係越嚟越高嘅，冇錯。係啦，頭先我哋試過一樣嘢喎，由上山一路用到去冇電，係啦，我哋好奇就係你會唔會用到剩翻幾個 percent 先至強制着引擎咧？頭先唔係喎，10%就強制咯。佢冇可能同你用到底嘅，因為用到底好被動啊，成個車身動態好被動。佢點都有得10%啦，嗰啲係最後嘅緊急備用基金嚟嘅，最後的稻草。係啊，有啲時候你真係要緊急加速啊之類咧，嗰10%電動嗰個電力咧一定要 reserve 喺度嘅。係啊，所以頭先我哋上車嘅時候咧，咪去強制着翻啦，跟住佢着咗好短時間啫。你又嘗試下再加速嘅時候咧，第一下係有電嘅，係有電嘅幫手幫你嘅，但係好快就消失咗個感覺。不過講開呢度力咧，其實我篤兩下油咧，我都感覺到咧，佢去到最尾一定係並唔 hybrid 嚟嘅，因為個摩打得100零匹，engine 得100零匹。喂，如果係每樣嘢獨立運作，冇可能有咁樣嘅加速力嘅。喂，呢架車都2噸噶嘛，啱嘛？2噸4幾啊？2噸幾喎？喂，你一踩落真係成支箭咁飆出去咧，呢啲肯定係300零匹以上嘅力量嚟嘅。係嘅，嗱，而家佢0至100係8.8秒嘅，即係以2噸半嘅車嚟講都幾快嘅。engine 咧就係190匹嘅，330牛噸米嘅，摩打咧就180匹，300牛噸米，總嘅輸出咧加埋就馬力就367匹，咁扭力就630牛噸米，即係都幾大力嘅。係啊，係啊。但係對一般嘅用家嚟講，特別係香港嘅用家係比較熟悉豐田嘅 hybrid 㗎嘛，即係唔係 plug-in 啦佢哋。對用家嘅好處，呢兩套系統分別係啲咩咧？你覺得？豐田就係佢個動力來源就係油啦，咁但係佢嗰個動力分配系統咧都係相當精巧嘅，可以話發揮個現有嘅效益咧係相當唔錯。咁但係佢始終冇得叉電，佢個電大概係2度到咯。所以點解咧？你見到佢嗰個綜合馬力咧，好多時候就將摩打嗰個力再加 engine 嗰個馬力，但係就打咗個折扣咁樣做出嚟。個原因就係佢的確可以喺好短時間之內，個摩打同埋個 engine 咧係一齊咁樣出嚟。好短時間。咁但係咁做法咧，個電池即刻就扯乾啦，所以個系統係唔允許咁樣行嘅。
就算你 full power 盡力都好啦，佢個摩打盡力行 engine 亦都需要將部分嘅力量咧發電去 sustain 繼續支持個摩打行。咁所以咧個 engine 發出嚟嗰個機械動力咧，其實只係得幾成俾個車轆嘅啫。咁呢個就係豐田嘅特點，佢始終係燒油啊嘛。所以咧你講齋上嘅分別就係呢架肯定係力大啲㗎啦，就感覺得到啦。豐田嗰個就簡單啦，唔使叉電入油得。係再簡單啲係㗎啊！咁另外一個分別就係同我哋今日揸成嘢都有關係嘅，因為佢長時間都係電，咁所以你講個靜就一定係好似電車咁啦，呢架基本上係九成幾時間就係啲電車狀態嚟嘅。就算佢嘅 engine 真係着咧，雖然我覺得佢 engine 聲係有啲好似船尾機嘅聲嘅，有少少震盪，但係亦都唔會好似 Prius 嗰啲 engine 一着其實幾嘈嘅。但係一般嚟講，呢個 engine 着起上嚟唔算聲浪好大嘅。不過個聲頻你中唔中意係另外一件事啦。同埋佢有少少震盪，咁我覺得如果你個 engine 嘅 loading 咁細，係咪應該可以處理到呢啲 NHV 咧？係啊，呢架係一架 Atkinson Cycle 嘅 engine 啦，所以最大馬力啊，同埋個 drivability 都唔係佢想強調嘅嘢。佢強調嘅就係效率，同埋喺一定範圍裏邊工作。理論上嗰個震動噪音咧係可以控制得更加好啲。我頭先打開嗰個車頭冚啦，見到佢部 engine 其實好細部嘅，即係好 compact 嘅。咁個 engine mount 咧，如果再做大啲咧，可能會好啲咁定。呢架車我揸落去覺得咧，我唔會覺得佢好瀟灑嘅。你可能會 challenge我話：喂，呢啲大車點會瀟灑啊？唔係㗎，即係如果我揸阿龍 Sir 嗰架阿花係可以揸得好瀟灑嘅，因為一來個重量啦，二來嗰個油門嘅控制係我熟悉嘅比例啦。即係呢架車如果我用 comfort mode 行咧，我都仲好快可以適應到。用 sport 咧係點下去就湧，點下就湧，再加上個懸掛亦都係好耐我哋之前提及過嘅，所有重嘅電動車其實都有嗰個問題，特別係國產嗰啲未揾到個 balance 啊，好圓，但係佢啲避震筒咧又好似又另外一種嘢嚟嘅，加上呢個係電子避震嚟添啦，咁你夾起上嚟硬係覺得轉彎嘅動作嘅時候咧，硬係你覺得自己拖住一個好大嚿嘅嘢。因為呢樣嘢係一個全新嘅嘢，所以你有全新嘅駕駛感覺咧，呢個係好正常啊。佢係電動車啦，有個電池喺度，咁電池係比電動車細嘅啊，咁但係佢有個 engine 喺前面，所以你揾把秤度下佢咧，就可能前後嗰個重量分佈咧就唔係差好遠嘅啫。Okay. 但係咧，佢前有重後有重啊，明唔明？即係佢嗰個分佈均勻，但係唔集中啊。係啊，咁啊成個嘢嗰個旋轉慣性啦，就可能唔係你熟悉嗰種啦。咁但係嗰種力量咧，又係電動車一種力量。咁所以一個咁樣嘅重量分佈啦、旋轉慣性啊，同埋咁樣嘅扭力行頭碌幾樣嘢加埋咧，你係覺得咦好似前所未有咁個感覺，需要啲時間去適應下係嘛？當然你揸長途，我可以幻想我揸住呢架車喺大陸嗰啲公路行咧，其實你都幾舒服嘅成架車，即係一定係偏向好舒服嗰種嘅 ride quality 嚟嘅。咁但係你知香港其實公路都好多彎嘅，冇幾多條直路係可能行到15秒、30秒冇乜嘅，再加上你轉眼間出咗公路就係啲好多彎嘅路啦開始。咁你哋覺得我真係揸上嚟嘅時候，你頭先所講嗰啲重量啊、個懸掛啊、啲設計啊，令到我揸落去咧唔夠瀟灑。咁呢架係一架商務嘅豪華房車嚟嘅，咁又係你唔可以期望一個好瀟灑嘅操控感覺。老實講，你坐喺個老細位度坐得唔舒服，就唔會怪個車，就怪邊個點解你揸得咁朗啊？怪個司機啊嘛。咁啊係，有一樣嘢必須要講嘅，佢同我哋試過之前嗰幾架嘅即係純電嘅 MPV 都係差唔多 size 嘅。我第一個感覺冇咁重，揸起上嚟唔覺得個 mass 係咁重。係。即係佢冇 air suspension 㗎，只不過個 damper 係電子避震啫，即係好 basic 啦其實。但係我揸起上嚟，我係覺得佢係比普通汽油嘅重啲，少少。所以你頭先話唔夠瀟灑，你係同油車比較覺得唔夠瀟灑。係啦，我係同油車比較。電車比較，你又覺得佢有啲瀟灑。咁又係喎，我覺得後生啲添啊，揸呢架之後。仲有一樣嘢咧，睇翻個控制界面咧，其實真係俾職業司機用。你見到咧，佢嗰個剎車咧，靠 regen 程度係好高嘅。我哋今朝喺大帽山由英雄町一路上到落去小巴站，我係夠膽
揾隻手指篤落隻臂力碟嗰度都唔會辣手。你仲叫我點落去啊？我真係咁啊，梗係唔係咁傻？我首先梗係摸過晒個拎啦，發覺個凍冰冰，我先夠膽摸個臂力碟啦。否則兩個工傷就不得了。咁嗱，老實講，如果係呢啲咁嘅電驅嘅車咧，用電力回收嚟做剎車咧，呢個已經係一個標準嘅制式嚟嘅。但係咧，見到佢咧，佢冇一啲手掹掣啊、撥片啊，咩都冇。但係咧，你可以透過隻腳嘅腳力嘅大小去調整嗰個 regen。嗱，其實呢個好人性化喎，因為你隻腳嘅力嘅大小，正正係你個腦裏邊想要嗰個剎車力量啊嘛。佢就用呢個剎車力量去調整你個 regen。其實絕大部分嘅揼力嘅力量咧，都係來自個摩打嘅，因為個摩打都百幾匹，佢 drive 你可以百幾匹，嘅揼你都可以百幾匹噶嘛。所以係好好力㗎。因為去到最尾個叮都先至落塊皮嘅啫。咁所以咧，呢一架車咧，我覺得嗰啲司機哥哥，如果你老細買咗呢架車嘅話咧，你應該咧就睇下我哋嘅片啊，就學習下呢架車嘅特色嘅地方。原來咧係長落斜路掂住個 brake 咧，喂，唔好俾人笑啊，係啱㗎。你 rather than 你縮下腳踩下腳，即係揸傳統車嗰種方法 out 㗎啦。揸呢架車咧，你真係長期掂住個 brake，跟住睇住個 regen 錶。咁個車係可以好舒服，揼到好慢，而個比例係一啲都唔熱。其實佢嘅 regen 都跟佢 driving mode 嘅，最強嘅 regen 就係 eco 嘅。嗱，試下俾大家聽下個引擎聲。其實唔算特別嘈，只不過咧係即係唔係話好悅耳嗰種。好啦，咁我哋今次又試下中牌啊，做下老闆咧。喂，而家啲國內呢啲咁嘅老闆級嘅 MPV 咧，即係設備真係唔使講。係啊，你只有多到你用唔晒。係。咁呢架反而係比較冇咁多 fancy 嘢嘅，即係譬如佢冇雪櫃啦，咁但係佢有一個三腳插蘇啦。呢一個遙控咧，掹唔到出嚟㗎啦，主要係控制個座位嘅，同埋按摩嗰啲嘅。冷氣就喺上邊。至於按摩功能咧，其實佢一樣有咁多嘢揀嘅，但係有一個叫 SPA 嘅按摩功能。其實就係預設咗一個瞓喺度嘅模式，整埋個按摩模式 integrate 咗入去成套嘢咁俾你，好似做瞓喺度做 SPA 咁。反而有啲嘢我覺得佢得意嘅就係佢話佢個冷氣咧係有啲無風嘅設計嘅，唔係真係完全冇晒風。除咗呢啲位出冷氣之外，仲有啲其他位係暗藏咗喺啲好多地方嘅，咁就令個人舒服啲。佢都一樣有喺司機嗰度前面個大 mon 咧，係有一個一按就即刻降溫嘅成個車廂。仲有一樣嘢好新奇，尾玻璃有 airbag。哦，咁犀利！係啊，呢個我都係第一次聽聞。其實佢係喺尾嗰條橫梁嗰度。啊，俾人追尾嘅時候就冇咁容易受傷嚇。我諗係啦，其他例如成架車嘅隔音，佢哋話做咗好多功夫啦，雙層玻璃啦嗰啲，咁我諗大家都有啦，都接近㗎啦。反而我哋講翻而家我真係錯啦，呢一段路亦都係有彎啦，有坑渠蓋啦，好典型嘅香港路嚟嘅。你頭先講啲咩雪櫃啊、大梳化啊，老實講啊，任何車你放上去都得嘅，即係冇乜技術可言。係。嗱，你要諗清楚呢個車嘅定位係咩先？呢個係一架大型嘅 full size 嘅商務車。如果你熟悉中國汽車市場嘅話咧，你就知道咧，過往呢一種 size 嘅車咧，其實選擇唔多嘅。所以夾硬你見到咧，早年咧就揾架江淮瑞風啊，整架咩風神啊，嗰啲根本上係一個FR 啊，後邊硬軸嘅一個貨車膽嚟，將個上面整到非常之豪裝，好似泰國嗰啲咁樣。係。喂，要嚟頂住檔先。咁你話喂，唔係有個資油八咩？資油八唔入流啊！資油八嗰個低重心座位咧，其實係同呢啲咁樣嘅商務車，我膝頭哥係可以打平坐咧，都唔係嗰樣嘢。唔係嗰樣嘢。直至到最近咧。電動車嘅世代咧就多咗好多，但係咧我哋試過若干架咧，嗰啲都係電動啊嘛，咁所以咧就啱可以要嚟比較下呢一架 plug-in hybrid 同我哋試過嘅電動車呢啲咁樣嘅 full size 嘅 MPV 有乜嘢唔同咧？我感覺就係乘坐感嗰個 road pitch 係我哋好熟悉嘅油車嘅感覺，油車係，所以坐得耐咧，我係唔會頭暈。
即係人又咁衰格。喂，如果講你揾個儀器嚟度一度咧，可能嗰啲電動車嗰啲係仲 smooth 啲嘅。但係我就係唔習慣，你明唔明啊？即係譬如我哋習慣咗你個重心有翻咁上下高，咁你 double 嘅時候咧，個車係輕向前衝嘅，轉彎嘅時候咧，個車有少少 roll 嘅。有少少 roll 嘅，係。如果你係乜都冇嘅話咧，就好似地鐵一樣，加速減速咧，個車係冇 pitch and roll 咧，係唔習慣嘅。其實唔舒服添啊！你地鐵都話一個暫停啊！你試下我哋行一條屯門公路，我哋要幾多個 pitch 幾多個 roll， 係咪？係好頻密嘅，不斷個喐動嘅成個車身。所以呢個車俾到我最大嘅感覺就係呢架個 drive 咧，我哋平路駕駛絕大部分嘅時間咧都係電驅嘅，平滑程度啊、加速嗰個靈敏程度咧都係電驅嘅，但係嗰個乘坐感咧係非常之似。我即係話似啫，唔係一樣，因為佢始終有個電池。個電池咧20零度電，相對呢啲咁嘅 size 經常用嘅電係講100度電。係。所以即係個電嘅重量輕咗3/4。而前邊有翻部 engine 喺度咧，就輕輕掕翻高少少個重心啦，令到我哋得到一個比較習慣啲嘅乘坐感覺。我諗佢嘅電池亦都唔係話真係由頭鋪到尾咯。所以你見到後座國內呢個級數嘅七人車少有可以喐前、喐後嘅一個設計，一般都係緊嘅，你只可以挨低個椅背嘅啫。我自己嘅感覺咧，我同你一樣，個 rolling 係好似轉彎就應該有少少喐啊，咁你就會覺得好自然嘅就係感覺。咁但係我啲車胎嘅跳動引起嘅震盪咧，我覺得佢又似翻少少電動車。即係你覺得個底係哇咁硬咗個底，好似有塊鐵板喺度，跟住你有個轆喺度震，跟住個鐵板傳翻上嚟少少，好似有少少呢啲感覺。咁但係你話成個 ride 咧，頭先我哋喺高速公路都試過嘅，係好好嘅。不過咧，遇正香港呢啲咁多凹凸咧，你就會覺得好似好多呢啲嘢。但係呢啲亦都係喺好多電動車其實經常出現嘅嘢嚟嘅，唔係咩新奇嘢嚟嘅。汽油車都有，不過汽油車冇咁硬刮嘅，冇咁硬食嗰種感覺嘅，佢都會喐一喐，仲有個車架喺度幫你受一受，因為佢有少少嘅扭動力㗎嘛。呢個好似一塊板咁嘅下邊。頭先我哋揸車嘅時候講咧，我哋喺前座嗰陣時講咧，即係我自己唔適應呢一架車嘅揸法㗎嘛。我覺得有種疏離感，太快個 body 喐動，有好多魚細嘅動作，咁我哋坐喺中間你又唔覺㗎啦。可能真係正如你所講，呢啲車唔係老闆揸㗎嘛，呢啲載人嘅車嚟㗎。你司機就應該要適應架車嘅特性，俾乜車你都要揸得舒服㗎嘛。咁當然呢類車都可以再設計得再舒服啲，都有嘅。但係你會見到而家呢一部Plug-in Hybrid 都係我哋首次見啦，我哋人生首次見嘅國產 Plug-in Hybrid 7人車啦。如果你要我俾分，我俾得幾高分嘅呢架車？即係喺技術嗰個層面同 drive 同 ride quality 特別中排，我覺得係合格有餘。有冇地方可以改善咧？我覺得咧，其實佢始終係任何人設計一部汽車咧，都係參照翻自己嗰個國家嗰個地理環境啊嘛。國內嘅城市大部分都係平原城市啊，所以佢咪設計到覺得咁樣，又平衡到舒服啊，又平衡到穩定啊，咁啊各方面又平衡到成本啊，各方面都好好。咁但係嚟到香港呢啲咁樣嘅高高低低嘅話咧，你話如果有啲咩嘢你加落去，我會覺得好開心咧。第一我覺得，喂，整個電四驅啊，掕個摩打落去俾個尾轆，咁前邊嗰個車轆釋放嘅力量少啲咧，咁成件事就會自然好多啦。係，我諗連揸起上嚟都會好啲啊。係啊，揸起上嚟都會舒服好多嘅。係啊，第二咧就係喺平原城市咧，好少要個 engine 做咁多嘢。所以點解呢個車絕大部分嘅情況之下，我哋都覺得好 smooth， 但係個 engine 一着起上嚟咧，我哋又覺得佢唔係好嘈。但係呢種引擎嘅聲浪咧，你話如果再壓抑得好啲咧，嗰個成個氣氛咧會再加分。咁所以我覺得其實嗰度個成本唔係好多嘅，你擺多少少喺嗰啲隔音啊，或者喺個 engine mount 嗰個 size 上高啦。咁成件事咧，我覺得起碼升半級啊！哇，真係好犀利㗎！呢啲嘢你再要挑剔嘅地方其實唔多㗎啫。係，好啦，由今朝玩到而家啦，即係黃昏啦，早晨。攰啦，咁我哋不如揭曉下今日行咗幾多，平均嘅耗油量係幾多，平均嘅耗電量係幾多，我哋一揭曉。行咗成日，行咗147公里，平均嘅耗油量同耗電量係點樣咧？嗱，分別係5.7升嘅油同埋9.6 kWh 嘅電。不過有一個 hint 俾大家，就係龍 Sir join 翻我哋之後咧，
個電量係得翻10幾個% 嘅時候，我哋 reset 過一次，就行咗當中嘅75公里啦，即係行咗今日嘅一半嘅路程。大部分時候個電都係唔夠嘅，咁個油耗咧就升到9.8啦。咁但係電耗就下降啦，就1.6 kWh。換言之咧，你如果想揸呢架車真係做到官方嘅過千公里，甚至你想慳錢咧，真係每日都插一插佢啦。係用電緊要啲嘅，插電緊要啲嘅。咁最後賣埋廣告啦。咁當然多謝參加咗我哋會員嘅朋友啦，呢度個名單好多朋友參加咗啦。咁有興趣可以撳嗰個加入掣，仲有 Facebook、IG 啦，subscribe 我 YouTube channel 啦，comment、like、share，多謝晒。